Hello，各位朋友，大家好啊！欢迎到呢次嘅漫迷早晨节目啦。啱啱喺英超赛事嚟讲咧，我哋作客搬嚟，终于重拾正轨啦！啊，终于赢翻场波。虽然啊，只系如山竹仅仅属赢1-0嘅，但系呢一场波咧，第一样嘢冇得好讲噶啦，一定要讲佢。我哋今场嘅最佳球员，我唔知道你哋拣边个，我就一定系拣我哋嘅老将 Johnny Evans 啊！成场波啊，基本上咧。就是帮了我们的后防很多之余，亦都根本就应该有一球入球的，不过很可惜自己的队友贺龙呢就越位的，但是亦都有一球非常之靓的助攻，唯一的入球呢就是 Johnny Evans 起动的。那讲真的，这一场波呢我觉得是原来刚刚是 Johnny Evans 的第200场代表曼联上阵，亦都踢得相当出色，我不知道大家怎么看，我就觉得呢他拿 Man of the Match 最佳球员呢是实至名归的，助攻助手，同埋呢好耐冇见过有一个真係正正式式嘅中坚头槌，亦都係帮到我哋手之余，大家见到㗎啦，成场波呢佢喺后场嗰度呢係指挥约定嘅，指手画脚同啲队友讲应该企咩位，而佢我哋嘅队友呢亦都係会听佢讲㗎，所以係非常非常之重要。重要呢喺74分钟嘅时间呢争啲勇战受伤㗎，嗰球波呢对手呢一个射门啊奥纳纳挡咗出嚟之后呢就有人去 follow， 好在 Johnny Evans 呢完全瞓晒身咁样去即係去防守啦，即係挡咗波就冇出界嘅，跟住之后奥纳纳再接返嘅，但嗰球波呢就俾对手个手争呢打到个头㗎，咁所以嚟讲呢呢场波我觉得 Johnny Evans 第200场真真正正代表作啊，但係啊，但係我想同各位讲，尤其是同坦克讲，无论是 Johnny Evans 也好，或者艾力神也好，千祈不要想着他打得好就场场都用他。有三位球员我觉得呢是尽量可以的话呢就不要一周两赛。三位球员包括艾力神、艾文斯和卡斯美奴。如果这三个球员呢非不必要的下呢，尽量真系每一周两赛，如果唔系咧就玩残佢哋，亦都间接地玩残自己嘅啫。OK， 好嗱，咁完我最开心见到嘅艾文斯之后咧，就讲翻今场嘅出场阵容啦。讲真，真系残阵嘅，你可以数到有半队咧都唔系必然正选。咁但系咧，即系喺惊涛，即系都系有少少惊涛骇浪啦。虽然咧对手就唔系太多嘅威胁，咁呢场波咧讲到最尾咧，讲真，我哋都系赢质素嘅。咁啊，龙门就奥纳纳啦，中坚咧。就是呢个连德洛夫拍住呢个艾云斯噶咁啊，初初我都谂紧边个打左边个打右呢，啊原来咧系艾云斯打左，而系连德洛夫打右，即系主导去控球或者去做主导嗰个咧系艾云斯。正如我所讲，今场波踢得相当出色，老波骨真系老波骨。咁啊，左闸咧就系华古朗啦，右闸就系呢个达洛治噶。嗱，不过呢场波咧呢条后防第一，好似我哋都未见过。唔知连好似连季前赛都好似未试过咁样出噶。第二，跟住之后咧，去到78分钟换人之后咧，就更加令到条防线咧非常之有趣，非常之变化大。点解咁讲咧？78分钟咧，华古朗就被换走，就换入嗰个咧就系啱啱伤愈复出嘅华拉尼。好啦，当时嚟讲咧，我一开波换入嚟时候见到咧，就达洛治系左闸位，华拉尼右闸位，跟住中间咧就艾云斯拍住呢个连德洛夫。跟住咧。都唔够几分钟，唔知系咪见到有唔对路定点啦？结果咧右边啊，就变咗达洛治打翻右闸，中间咧就变咗华拉尼拍住呢个艾云斯，而连德洛夫咧系打左闸噶。跟住仲有得变，跟住去到88分钟啦，安拉拔嘅地标战换咗入嚟之后咧，就换走咗呢个艾云斯，可能真系即系顶得好辛苦啦。咁咧结果咧就系安拉拔打左闸。咁样嘅，咁真系咧，成条防线咧，成个变化咧就多。咁但系我都见唔到佢系即系打三中坚嘅情况，基本上都系打翻 back 货噶。咁所以嚟讲咧，成条后防线即系变嚟变去啦，可以叫做变形中啊。好啦，咁跟住之后中场咧，亦都系咧就终于打翻 double pivot 啦。今场波咧见到卡斯美路同埋麦汤咧就打翻叫做双防中。嗱，老实成场波咧咁样打法之后咧。真係穩定咗嘅，所以呢我相信我哋一定要做返，即係讲真啦，对住功力唔係好强嘅搬嚟，我哋都要咁打呢，即係话我相信呢坦克都亦都作出咗妥协㗎啦，觉得呢係要咁踢先至似样嘅。OK， 好啦，咁跟住之后呢就到咗呢、這个前面少少啦，咁就係汉尼拔呢就打10号位，右手边就係班奴，
左手邊咧就係呢個福仔嘅，最前面就係阿何龍啦咁樣嘅。咁啊，後備嚟講咧，就大家見到嘅，阿馬天尼斯應該受傷啦，一後備都冇。咁啊，孟子咧仍然都未得。咁啊，板凳裏面見到後備入替嘅安拉拔啦，今場嘅地標戰啦，亦都見到阿華拉尼，仲有見到咧阿雲迪碧嘅。另外兩隻年輕嘅左右翼鋒咧，就係加拿祖同埋阿帕利茨咧，都係打後備。咁另外亦都見到釘哥啦、艾力神啦。同埋馬斯耶嘅，咁啊，我哋嘅後備門將比恩達咧，亦都係做翻嚇喺後備嘅情況啦。咁所以咧，成場波嚟講咧，殘陣應戰之下，都贏到1-0。雖然啊，我一陣間都會講噶啦，都幾多嘅即係弱點，即係都係之前見過嘅。不過咁，但係咧，我覺得都係冇嘢好講噶啦，都算係咧一個即係唔錯嘅戰果。咁同埋咧，我覺得咧有一樣嘢咧，就同上一場拜仁嗰場見到嘅，就係球員咧。都好努力，就冇放弃㗎吓。好啦。咁啊呢场波呢，我首先要讲一样嘢呢，就係阿麦汤㗎。麦汤呢，你见到佢一样都係好勤力。但係呢，除咗话佢有少少退步咗之外呢，我又觉得有一样嘢呢令到佢进退失据㗎。就係咩呢？我发觉英超嘅球证呢，见到麦汤呢都基本上呢，我觉得有啲偏颇㗎。就係咩呢？基本上佢喺中场做防守呢，只要佢掂到对手嘅话呢，都差唔多会被吹罚嘅。即係我留意今場波特別留意得到，因為咧，哇，點解成日都有罰球嘅咧？就係麥當嗱，我真係唔夠膽講，因為我自己即係好難去判斷究竟阿麥當係真係中場成日踢啲人犯規啊，定係話咧佢係即係基本上佢掂到對手咧就已經被吹罰嘅。因為我留意到咧，其實漢尼拔都做啲類似嘅動作咧，啊，但係又冇吹罰佢。但係麥當咧基本上做乜都錯嘅喺中場嚇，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咧有少少。令到佢进退失据嘅情况就係话唔知点解球证对佢呢就特别严厉嘅。咁定係话佢真係屎呢，我真係唔敢咁讲啦。咁大家可以呢喺WhatsApp 啦或者 IG 嗰度留言倾下㗎。好啦，咁呢样嘢之外呢，我哋呢场波呢亦都可以讲係好彩，亦都可以讲係唔好彩嘅。就係咩呢？好彩嘅地方呢就係、我哋对手呢有一球撞柱㗎。如果嗰球波唔係撞柱嘅话呢，我哋先输一球嘅话呢，咁究竟我哋赢唔赢到呢都係成为一个问题㗎。咁16分钟㗎，对手呢就一球波呢就入射到，咁跟住之后呢就一射呢就中柱㗎。如果唔係嘅话呢，就真係即係拿嘢㗎啦。咁呢亦都见到呢，即係我哋即係唔好彩嘅地方，好彩嘅地方啦。咁但係呢就之后呢有球炸糊嘅。咁啊就係我所讲啦，艾云斯呢就应该呢就争啲呢就即係成为我哋嘅开局嘅功臣啦，赢波嘅功臣啦。咁24分钟啦，汉尼拔呢就开个角球出嚟。艾云斯呢就直接顶入嘅，成球波呢表面上睇呢就冇乜问题嘅。亦都呢见到我哋嘅角球呢第一次用呢个人海战术。咁但係呢中间嚟讲咧，人海战术咧，阿贺龙咧就走唔切啊。咁同埋咧，佢的而且确咧就企喺前面咧，就有少少阻住个龙门。个龙门咧系推开咗佢之后咧，就扑唔到呢球波。咁所以咧，一睇 VR 嘅时候咧，我都觉得，呢球波都冇计噶啦，都系炸糊噶啦。咁但系咧，我哋嘅球员咧就真系好似上一场咁讲咧，冇放弃嘅，炸糊唔紧要，咁啊继续去努力咯。咁啊结果咧就终于喺临完上半场咧就得。好一个战果噶吓，但系咧，我想讲啊，呢场波咧有一样嘢，我想卖个关子嘅，就系咩咧？就系话咧呢一场波咧，其实咧我哋有一个即系一样嘢系证明咗嘅，即系当然啦，之前咧我哋都讲咗好多关于呢一样嘢，咁呢场波咧就得以证实，证实咗咩咧？我喺第二节先同大家解开呢个疑团啊！今节嚟到，多谢各位嘅收听收睇，一阵间第二节先讲疑团，同埋讲多少少场波嘅精华嘅，拜拜。